翻嚟。喂，冇錯，翻嚟之後就開始問啦。好隨意，好隨意，翻嚟翻嚟。其實上次我睇《幸福太太》咧，我就見到即係好少可見嘅，就係我喺西灣河嗰個劇場嘅大堂嗰度啦。咁我就同朋友傾緊偈嘅時候，我就發覺，咦，有班 fans 等緊阿 Angus。咁啊，係啊，轉個頭啊 Angus 就行出嚟啦。你同班 fans 傾下偈，偶像式咁行出嚟啊！冇錯，咁到我同朋友傾完偈，有冇人追車？首先我冇車，你唔使追巴士啊嘛，追巴士啊！其實呢一個現象咧好得意嘅，即係本人咧睇話劇咁多年咧，其實咧由開頭唔會有啲戲迷或者係 fans 去等演員，而家都到而家係啊越嚟越多，係啦，開始係一啲譬如著名嘅劇團，譬如香港話劇團啊，佢哋散場嘅時候我會見到啦。同埋有一啲譬如可能春天啊，或者係風車草啊，譬如梁祖堯嗰啲已經係偶像式嘅人。咁其實而家當我嗰日見到，咦 Angus 有 fans 喺度等緊佢喎。其實我自己都覺得係好又係驚又開心嘅。你有咩感覺咧？係咯。我有咩感覺？我好開心嘅，因為自己做緊嘅嘢有人欣賞，有人支持，都係我一個動力嚟嘅。大黑 fans 嚟嘅，其實佢哋係幾時開始追隨你啊？係啊。其實我又唔可以，我又唔想叫佢做 fans，我就想叫佢哋，我會叫佢哋做 friend 咯，朋友咯，因為我又唔想話，我覺得自己唔係偶像嗰啲人才嚟噶，我係心裏邊又暗地開心，暗地有啲開心。我唔係暗啊，直情明開心添啦。直情我係明開心啲，喂，有人老實啊！你諗下，有人去支持你自己中意做緊嘅嘢，有人去欣賞你，有人去俾意見你，令你繼續可以有進步空間。我覺得成件事好幸福噶。咁你問到幾時開始會有？我諗係學彩之後啦。因為學彩完場之後就會喺我哋會簽名同佢哋傾偈啊、影相啊咁樣。但係我想問嗰啲係你嘅 fans 定係陳百強嘅 fans 都有埋嚟啦？唔知啊。可能陳百強嘅 fans 而家會變埋佢嘅 fans。但其實咁係好嘅，因為好多人都話咁商業演出啊，諸如此類啊。其實咧，商業演出真係帶好多觀眾入去劇場，去開始去睇其他嘅劇。所以其實我喺呢方面我開心嘅原因都係因為呢樣嘢。其實我你講到呢點，其實我覺得係嘅。其實唔好話要有一班自己嘅 fans 啊。其實有一啲睇我戲嘅人係可能係第一次睇嘅，即係佢可能睇完學彩之後，佢會睇心態嘢啊，幸福太太啊。點解？因為佢想睇多啲我唔同面嘅演出，咁佢去睇咗唔同嘅我嘅唔同劇團、唔同風格嘅演出，我覺得其實好好嘅，因為我可以帶。其實我覺得有樣嘢我好開心嘅就係可以帶到一啲唔睇戲嘅人去入劇場推廣舞台劇。係啊，我覺得呢樣嘢係。我呢樣嘢我想做到嘅就係唔係佢哋唔係要中意我想佢哋中意睇舞台劇咯。係啊，呢個係好好心態，因為我真係覺得而家有好多演出都即係已經做咗好多呢啲功夫，冇錯，係啊，帶好多觀眾入劇場啊。但係你自己即係你有一班咁嘅你稱為朋友嘅 fans 啦，我會覺得係你會唔會定期同佢搞啲聚會咁樣嚟維繫下感情咁樣？其實之前搞過，即係燒嘢食咁樣。唔係我哋喺唱 K 啊嘛。佢之前有諗去唱 K 嘅，但係佢哋話唔係啦，入到房我哋即係聽你唱，你要唱晒咁多人聽。即係個人演唱會係啊，即係佢哋係諗住唔買飛，但係就捉你去開個私人演唱會嘅啫。我話咁好攰喎。係咯。咁我即係之前其實我搞過一次就係一個小型 gathering，咁就喺間 cafe 度同佢哋傾下偈啊，即係會唱啲歌俾佢哋聽啊，同佢哋影下相啊，玩下遊戲啊咁樣咯。即係完全係一個呢個粉絲嘅聚會。你有幾多人到啊？嗰日有30零。你有冇歌迷會咁樣嘅？我冇啊，冇歌迷會。可能就會有都未定啦。但係即係嗰個係唯一嘅一次聚會係咪？係啊，嚟緊都會搞，即係自己得閒嘅時候都會想搞呢啲聚會。希望佢哋即係一嚟會俾到多啲意見我，因為我都會問佢哋睇完戲之後，其實唔係揾佢哋出嚟影相咁簡單嘅，即係我都會問點解個戲好唔好睇啊？覺得我做成點啊？悶唔悶啊個戲？我會問佢呢啲嘢，因為觀眾意見係即係咁樣問係最直接㗎嘛，即係點解咁多劇團？可能好過填問卷啊！係點解咁多劇團？點解咁多劇團都要填問卷啫？其實都係想知道觀眾意見啫。而家即係我譬如話有個 blog， 有個可以我見到佢哋 face to face， 我見到佢哋更加可以問到佢哋，即係更加即係你其實覺得我做成點啊？我有咩可以進步啊？更加可以問到咯。下次你做啲戲咧唔使填問卷㗎，你直接
直落就係一個唱 K 聚會，即刻問翻意見係最好嘅。唱 K 直落點啊？嗰度做成點啊？揾個主持人係，我做主持人，呢個我得嘅。好啊好啊。但係你同佢哋傾過偈之後，你有冇即係你自己有冇好奇啦？你哋中意我啲咩啦嚇？點解你哋？我唔夠膽問啊！我驚你哋答唔出啊！佢一定答得出就話俾你聽。咁我哋今集就問啲即係有聽嘅聽眾，你哋中意阿 Angus 啲乜？你哋將你哋嘅心裏邊嘅説話寫喺 iStitch 個 blog 嗰度，或者寫喺佢哋嘅留言板度，我哋俾翻阿 Angus 知。好啊，又或者去我個 blog 度話俾我聽究竟中意我啲咩，我真係想知。其實阿 Angus 真係好想知道你中意佢啲乜㗎。